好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會同大家講一個 Toolbox topic，Toolbox 005 Abstract。呢個比較難讀啲，咁同埋比較少見啲個英文。佢嘅中文咧其實就大家點都聽過啦，就係石棉啦。咁石棉咧就係幾十年前成日都有聽過啦，幾十年前嘅建築材料啦，令到廢塵埃委員會成立嘅其中一個好主要原因就係石棉啦。石棉即係大家聽過最主要對人體最重要嘅影響咧，最緊要最傷害咧就係對個肺嘅。石棉係一個天然嘅礦物啦。已經喺度都幾千年噶啦，即係我哋用咗幾千年噶啦。入面有纖維物質，啲纖維就肉眼睇唔到嘅，所以你吸咗咧，你都唔知自己有冇吸咗嘅。睇唔到。佢咧就最成日用嚟就做一個建築嘅材料噶啦。例如啲甲板啦，因為佢係有一個好好嘅隔溫嘅功能嘅。亦都有一啲塗層啊、水泥啊、嗰啲保溫啊嗰啲咁樣成日用啦。保溫。石棉個纖維就好細啦，可以入到肺部最深嗰個地方。所以咧即係含有石棉嘅物質咧，一喐一喐佢咧，其實都可能放咗個空氣入面噶啦。所以唔單止你操作嗰個人會有影響啦，其實即係附近嘅人都會有影響嘅。慢慢咧，纖維咧就會引致癌症啦，同埋令到個肺纖維化。令到個肺纖維化，即係你可以用嚟呼吸嘅位置啦，呼吸嘅即係位置越嚟越細咧，咁你就呼吸唔到噶啦。肺容量會越嚟越細。成日講話石棉肺啊、肺癌啊呢啲，其實都其中一個好好即係石棉引致嘅疾病啦。有啲隔咗好多年15到60年啊先發作啊。即係你可能即係吸入咗少少都唔知得到幾時，可能就擺喺度就一路都唔知。所以咧，另外咧，啲纖維咧，周圍散噶啦。所以你無論喺即係唔單止個 construction site 啊，唔單止個建築個地盤啊，其實建築地盤周圍有人住噶嘛，其實都會一路擴散。所以咧，其實而家有好嚴格嘅法律就規定邊啲可以做，邊啲可以唔做嘅，邊啲唔可以。基本上石棉都禁晒噶啦。但係咧，即係萬一真係需要用到石棉，我唔知即係其他地方即係會唔會仲有石棉，但係香港已經唔准再用石棉噶啦。但係其他地方梗係有嘅話咧，即係即係都要知道即係邊啲係含有石棉嘅物質啦。即係有嗰個英文字 ASBESTOS 嘅。有石棉嘅話，要即刻停止工作噶啦。要遵循啲安全嘅作業系統啦，即係你帶 PPE 啊，或者係隔離啊，或者係停止工作啊咁樣。都要即刻 report 翻噶啦。避免喐到啲石棉，喐到啲石棉咧就擴散，就大家都唔喐佢好過喐啊。有咩疑慮即刻同主管報告啦。遵循所有預防嘅措施。石棉有啲咩警告標誌咧？有石棉嘅警告標誌咧，大家要睇一睇先啦。即係唔喐好過喐嘅，即係你一喐有啲灰塵出咗出嚟吸咗入去都唔知。有石棉對有疑慮咧，即係懷疑呢個有石棉咧，都唔好喐，都唔好去做嘢啦。粉灰塵咧，
灰塵其實都盡量唔好去擾動佢嘅。即係你即係雖然石棉就無色無味又好細啦，咁啊好容易入到去啦，咁啊但係其實灰塵吸得多都唔好嘅。即係你就算有個口罩都好，咁口罩其實都未必隔到晒啦。咁亦都石棉更加隔唔到嘅。咁啊未受過訓練嘅，咁啊唔好喐個石棉啦。咁啊，任何擾動石棉嘅材料，即係任何喐到佢嘅嘢咧，又唔好切啊，唔好轉窿，即係總之簡單嚟講就唔好喐到，唔好揚起咗啲塵啊，咁啊，唔好將有石棉嘅材料搬走啦，咁啊，唔好隨便一搬啦，咁亦都唔好着啲衫啦，即係啦，石棉係的確係有一個好好嘅保溫作用，但係對身體嘅傷害都好大嘅，所以而家已經禁咗噶啦。好啦，咁大家當知識係好，咁今日嘅 Two Box Talk 就嚟到呢度啦。